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去骨醉豬手。我呢度急凍豬手粒1公斤，下邊呢啲咧係煮醉汁嘅材料：當歸2小片3克，杞子5克，花椒要少少就夠，呢度係1.5克，月桂葉2片，八角1粒，冰糖2小塊20克。薑20克，葱白15克，花雕酒啦，即係紹酒，我用5湯匙，中意濃味啲咧可以用多少少嘅。玫瑰露酒1湯匙，雞湯250毫升。呢個薑葱咧，我嚟煮豬手用嘅。我哋先用小火炒炒呢個花椒同八角先，炒香之後加埋月桂葉，呢個當歸、雞湯、薑同埋葱白，冰糖，呢度係500毫升嘅水。咁如果你嘅材料少咧，你可以加少啲水嘅。滾咗之後轉小火煮佢5分鐘。呢個汁咧，我就煮咗5分鐘，落埋我哋嘅杞子落去，可以熄火攤涼。呢個汁咧，我就已經攤涼咗，我哋隔一隔個渣。呢啲渣就唔要啦，嗰啲杞子咧可以夾翻佢出嚟。加1湯匙嘅玫瑰露酒，5個湯匙嘅紹酒，適量鹽，試一試個鹹味。鹹味唔夠嘅咧，可以再加少少。呢個醉汁咧就已經做好，咁可以醃醉雞啊、醉鮑魚啊、醉蝦啊、醉豬手啊咁樣。呢個豬手咧，我哋用少少鹽浸一浸佢，大約浸佢10分鐘，去一去個雪味。呢個豬手洗乾淨去毛，我哋燒滾1鑊水，將呢個豬手擺落去，薑、葱，1湯匙嘅紹酒，煮滾之後大火煮10分鐘，然後轉小火煮30分鐘。呢個醉豬手咧唔需要太腍嘅。忘記咗加適量嘅鹽落去。呢個豬手咧，我就總共煮咗佢40分鐘，試一試佢夠唔夠腍。呢個腍度都可以。咁如果你個豬手咧係唔夠腍咧，你可以煮多佢5分鐘或者10分鐘，但係唔適宜煮太腍嘅。
我會將呢個豬手去骨，去完骨之後呢，我哋喺流動嘅水下邊啤水半個鐘，咁啲豬手呢就會更加清爽同埋有咬口。呢個豬手呢，我哋只係煮咗40分鐘，咁佢唔係完全可以甩到骨嘅。咁如果有啲甩唔到嘅呢，你可以用把刀輕輕幫一幫佢，小心切到手。呢個豬手啤完水之後呢，我哋俾啲凍滾水洗一洗佢，因為我哋用水喉水啤水嘅。咁如果你嗰個水喉，你嗰個水呢係過濾水，可以直接飲用呢，可以唔需要呢個步驟。擎一擎翻乾啲水。擎乾水嘅豬手咧，可以擺落呢啲醉汁嗰度。如果呢啲汁咧冚唔過個豬手點算咧？你可以加少酒，加到佢冚過為止。又或者咧，將佢倒入一個密實袋嗰度，咁佢就可以浸到啲豬手噶啦。擺入雪櫃，雪佢6至8個鐘，或者醃過嘢都得，佢就會好入味。